嗨，大家好，我係1蚊2啊。今晚6集，前面4集係連住嘅。耶！終於跟章成功。順便叫埋糊。多謝上家不罰之恩，然後開啟4連莊之路，中3個馬，睇連住嘅第2鋪。順利入張叫糊，即叫即食，中4個，睇連住嘅第3鋪。舒服啊，咁就叫個2-5同埋卡2萬。升個級先。罰對了，中2個，睇連住嘅第4鋪。留住中張牌黐牌叫糊啦，9萬打得好，碰咗2筒就拖7筒，差啲走咗自己嘅紅中，中5個，第5鋪。咦？咁就隨便揀個卡窿啦。下家哪裡係做我的牌？OK，仲有5索，中4個，最後一鋪。好整齊嘅牌啊！而家一上一叫啦。好嘢，呢個罰啱咗，咁就叫個3、6、8、9萬。問一下你哋，如果有得降唔降啊？漂亮，中7個馬，係咁先，拜拜。